啊，頭先約咩嚟㗎？我哋呢集好啲嘅，其實好少少啊，其實。有數幾多球？嗰阿 Sir 都唔係平時大開嗰啲啊，嗰個阿 Sir。哇！呢個呢場都出咗兩個，勁！未啊未啊，扮你啊嘛！對女子女喎，好似話唔係，好似好細啊，好似話而家冇型，即係上年嗰集，不過呢集應該細啲嘅。啊，上年嗰集好勁啊，猜到你死啊！而家冇咁勁，都猜得過，但係佢因為身材問題輸曬。係，不過相對地都猜得過。係嘅，咁個意識係好過你哋嘅。係啊係啊，好過嗰度好意識好多男男子，好鬼三個㗎。哦，唔係佢哋可能就覺得責任問題咯。即係佢哋覺得，哦，我應該係唔會跟住我隊上斷一層。哦，好多時都係咁噶。係啊，佢哋個責任問題咯，佢未知道應該點樣一齊走上走落，佢就知道自己係後衞。成日同我講，誒，我係後衞嚟嘅，我唔應該上去嘅喎。你成日跟住條隊一齊，嗰個有 connection 啊，就斷咗纜。嚟啊！近嗰啲，文祥，你要準備佢好早射你噶啦。呢場你要小心遠射。飄到啦。佢應該有兩三個啦，應該依個同依個嘅好組成。十四同埋廿七、三十七、廿七唔識睇。高到嘅。唔過頭啊！我哋聽，唔過頭。嗰啲又真係要教咗都係冇標準，改到好得意，係好慘嘅，都冇人聽。掟波嗰陣，都係累啊！自己人殺死咗自己人，都係累咯，累咗。其實嗰個規律都係咁啊，幾個識踢，幾個唔識踢。三十五拉開啲，你唔教嘅佢哋，你唔會教。唔緊要啊 ，OK 啊。你都咁好嘅咩？識嘅話，再開過張牆，做好啲嘅決定。慘啦，你俾後面送咗曬佢啦，你賺俾三十一啦。唔得就大腳啦！俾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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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張翔，唔得就
啊，站唔起唔紧要噶，你大脚大力，佢都攞唔到噶。佢一伏你，你又冇得站，冇得避开，又冇嗰啲又唔猜到，好似咁咯。哎，好多。个龙门做错咗啦，第一下应该清咗嚟。文卓，你开始有人伏你咧，你俾唔到噶啦，你就踢再前啦，知唔知啦？你企边啊？应该啊？点啊？就整一个球就出。冇得猜啊！踢上去啊！个后卫仲后过个龙门。系好波，唔紧要噶。向两边张文祥。佢左跑唔够，佢行佢成跑都，佢未有信心踢得起个波。這個要讀的嘛，即是你怎樣處理這個球？張強，你自己踢啊，多啲，認唔認得？你向兩邊踢得㗎啦，你其實踢倒就得啦，認唔認得？好吧，反正自己人。喂，同埋咧，叫你身后嗰个后卫行翻上前，你知唔知啊？唔系你提佢嘛呢啲嘢，知唔知啊？提佢啦，提佢哋啊，有人喺后面。大声啲，叫一个。张文祥，好咯，咁咪得咯，出声嘛。哦，我哋嗰啲都系噶，冇人讲嘢噶。一落场咧就系咁嘅讲嘢，上场咧冇人讲嘢。一落场咧倾偈，倾到顶就，一上场就，系咪？哎，提佢佢咪知咯，系嘛 ？OK 啊。唔使三個人抹個人嘅，三個都抹唔到啊！你睇企啲位置，咪咯，都唔係跟嘅。出咗界啊，係咁吹啊！打西嘅喎，講住講，夾腳啊！誒，講住講打西嘅，打西啊呢度。越位啊！前面开张场，俾佢啊！
碌俾佢，碌俾佢前面開。唔係啊，越位啊，張卓，越位。知你碌俾佢開嘛？前啲。叫翻你个后卫喺你前边，叫翻你个后卫喺你前边，开，开到咁实会俾佢开啊！你自己开都得噶嘛，张仁祥，冇分别噶，而家你哋边个开都知唔知道？呢、这個是任何位置就攞咗波就射，唔會算噶。係咯，佢靠自己攞咗波就射，佢靠自己攬入去。咁、佢叫做有啲咁嘅技，相對地有啲咁嘅技術喺對波入邊。係啦 ，OK 啊 ，good 啦。快啊快啊快啊，唔好落唔好落唔好落啊，本身走啊，大家攞唔走嘅神啱啱就係咁嘅，嗰時阿房上大嗰度波人其實明知自己攞都係大家都係攞唔到嘅，但係佢攞唔識㗎啦，係呀，佢唔識呢樣嘢，唔緊要啦，仔，你自己同個後衞溝通點樣開波唔得？
OK 啊 ，OK 啊，唔緊要啊，繼續啊。射得，係會射。好，我幫你裝，我幫你裝。是嗎？他很早射的，知道嗎？今天你停不停得？哇，我不得，我真的停。我那天上次在玩的時候，想試怎麼射。啊，噗，噗，噗。我看到了，看到你了，即刻反一反。你沒有帶那些護膝那些嗎？有啊，拉不住，拉不住，真的很不乖，即是以後只可以這樣劏波。是啊，一世技術性，技術一點劏波。爆破了，射喂、啊我哋波啊！我哋波，沙田波。大力掉上去算啦，最大力掉上去。Yes， good。繼續掉多次。我陣間都有場比賽啊！係嘛？喺邊啊？喺幫人啲 friend 喺華人踢啫嘛。咁你哋唔係朝早喺跑馬地嘅咩？今日啊，唔係聽日啊？聽日跑馬地？你哋唔係成日都有跑馬地場嘅？你入未漏過我哋嘅，但係我哋實都唔計好人去嘅。哦，係啊，咪多數夜晚嘅。係咩？夜晚場嚟嘅，我嗰啲全部都做夜波嚟嘅。我都冇啊，林哥林王，而家我哋唔係林哥林王都冇人啦，林哥林王更加冇人啦。不是你都不過講到的啦，嘉年上次有沒有哭你啊？嘉年我上次沒有找他，我是臨都臨才找他、哦、如果我想著續想著他可能自己救人的，我想著不找他，我想著沒理由找人一兩個，你找得人都給我機會人家半隊或者一隊啊，咁如果我諗住冇人半對或者一對嘅時候，就揾佢嘅。好似早啲喎。係啊，我都係會早一個禮拜之前。因為其實好多時佢哋都係星期六或者日咧上晝踢一場嘅，係咩？哦。係啊，其實上次三號其實佢上晝有一場。上晝有一場。中了這個後衛，這個擺廢，真的後衛你不是派的，所以不用踢搞到一些年輕人都沒有人教，這個擺在陣這個又是你不一定都是後衛，不是人家有反正人家有目的，很好笑，對你不要做，他想著他經常過不到頭嘛，那個一定是過頭殺死，沒了沒了玩完了，這樣都不用、啊、好厲害剛才是他是線腳的長交波，剛才我想全中是線腳的長交波，勾了才碰他勾波，生球啊，死球啊，死球啊，死球死球，開波
班佢雖然冇乜技術，有幾勤力啫嘛，即係防守都 OK， 做得幾足。你唔好理呢啲啊，要搏。握手啊！握手啊！